Hello，今日2026年12月20號星期六，經過咗一連串過去嘅禮拜，香港呢就不停咁落雨，終於呢都天氣回復返陽光普照啦。呢個朝頭早好早啊，因為而家係夏天啦，所以呢日長就夜短，對於我哋呢啲開始年紀大嘅人呢，其實係好舒服㗎。除咗香港係比較濕之外呢，我覺得香港係一個算係唔錯嘅好好住嘅地方。咁點解呢？因為物質上邊其實係 OK 嘅，除咗係住得唔夠外國咁地方咁大咁寬敞，不過其實我哋會係咁諗嘅。但係如果你稍為認識多一啲呢，外國一啲嘅情況呢，其實而家佢哋嗰個嘅住屋嘅問題呢都好嚴重，特別係嗰啲城市密度好高嘅。好啦，咁呢就呢個都即係閒話之餘呢，想今日講啲咩呢？好奇妙㗎。其實今朝呢起身呢，嗰個人呢突然之間呢唔知做乜呢，有好多嘢好似不斷嘅去諗咗好多嘢，因為近期實在好多啲事情呢要解決，咁所以呢啲係咪憂慮又好乜都好啦。咁我呢就起身嗰下呢，突然之間好似哎呀呢樣嘢又未做，哎呀嗰樣嘢又要幾時先可以完？哎呀究竟我哋幾時先至會可以輕鬆一啲，唔使咁多嘢追住喺個身上邊呢？咁於是乎呢，朝頭早起身呢，只要打開咗上帝嘅說話呢，哇簡直係甘霖啊！點解呢？我越嚟越覺得呢，就係其實凡人就係凡人，凡人永遠就喺一個凡塵嘅裏邊，加上其實唔係日日都係風光明媚，每日都係陽光普照，亦唔係每日都係按你嘅心意或者你想嘅嘢去進行。咁於是乎呢，朝頭早一起身呢，就睇見一段嘅聖經，我讀俾大家聽。彼得前書5章嘅7節，佢話你哋要將一切嘅憂慮卸給神，因為他顧念我哋。其實係你們，不過我好想改為顧念我們。好啦，其實卸呢個字，原來憂慮咧係要卸嘅，好簡單。有陣時候咧，你做嘢咧，啲人咪話卸膊嘅。咁呢個卸字咧，其實我翻查翻希臘文嘅裏邊咧，其實中文譯做卸啊，都有啲接近嘅。但原來呢個字出現唔算多。佢話係曾經有一次咧，就喺彼得前書，另外一次咧就喺路加福音，喺路加福音19章嘅35節，嗰度就係講到當時嘅百姓咧，就將啲衣服搭喺呢個爐區上面。另外一處咧就記載喺彼得前書，就係我而家所講，就彼得係吩咐我哋咧，將呢個憂慮咧卸俾上帝。一講到卸咧，我又覺得個字咧好生動。例如我出街，好似前嗰排咁，落住好大雨，一返到屋企，我諗第一件事你就將身上邊咧淋過雨嘅污糟衫全部就點啊，卸低咯，係咪先？我諗呢個係好正常嘅反應嚟嘅。但係有一個重點咧，我覺得咧就係彼得要同我哋講，就係原來我哋要有決心。例如你出去返到嚟，你仲唔去將啲污糟衫脫晒落嚟嘅時候咧，咁你仲係
着住呢啲咁嘅污糟衫、濕立立嘅衫，咁其實係無補於事，係咪啊？咁就一樣，我覺得原來呢個射字咧，包含住一個你要有決心、好果斷嘅行為，肯定嘅。你一返到屋企嗰對鞋濕嘅，你一定除；嗰件衫濕咗，你一定除衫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意思係幾好。我覺得我哋都喺度我覺得今朝早神都係不斷咁去提醒我，你有冇卸下你嘅憂慮咧？事情唔係你可以控制得到，無論多無論少。其實我哋喺呢一度，我哋開始再一次思想，原來彼得唔係叫我哋等到環境改變，甚至乎你見到係幾好喎，咁於是你先至係射咗呢一樣嘢落嚟，而係唔係當我哋有一個仇心，今朝早起身嗰下唔知做乜，又唔係啊，琴日又瞓得好好啊，琴日又睇一套戲都幾開心啊，我琴日睇一套一套叫做 Pressure 呢一個 D-Day 嘅72小時啦。anyway 呢個有機會先講。咁所以喺呢個時候冇理由嘅，點解突然之間裏邊咧好似有啲嘢煩住我哋咧？其實我相信我哋每一個人都有。今朝早一路咁同大家即係講嘅時候咧，如果呢一刻你聽到嘅時候，或者有同我有同感嘅話，我真係再一次嘅用上帝嘅説話，唔係狠心嘅説話，係神嘅説話，話俾我哋聽，你哋要將一切嘅憂慮卸俾神，因為他真係顧念你。於是乎我就覺得耶穌曾經講過，佢話凡勞苦擔重擔，你可以到我呢一步，我就使到你哋得到安息平安。我哋好多時候咧，同身邊嘅友人啦，好多人咧去講，我哋要平安出平安入，平安往往都喺我哋嘅祝福嘅裏邊咧，好多時候用。但係原來真正有平安喺我哋嘅裏邊，唔係喺個外在嘅裏邊。原來平安係內在裏邊嘅，因為神所俾我哋嘅平安，往往係超乎外面嘅環境、周圍嘅際遇。朋友，親愛嘅弟兄姊妹，仲有我同我自己講，將一切嘅憂慮卸俾佢，好好嘅過今日，好好找住雨後嘅彩虹，亦找住今日呢個陽光。好啦，我都係講到呢度啦。願主祝福大家。香港呢3日即係假期啦，希望大家能夠歡度假期。好啦，我又會下次揾時間同大家再傾偈。拜拜，願主祝福你哋。